好。大家好，哇，超高興啊！今日嚟到呢度，先介紹下Billy。Hello， 大家好。大家要買呢個炒餸機，大家都知道咧，餐廳咧成本分析嘅時候一向都係4-3-2-1啦，4成咧就去咗呢個食物成本，3成去咗人工，2成咧就係租金，1成係咩？都要賺錢啦。咁但係如果你能夠喺人工嘅層面，原本話講佔3成嘛，慳翻1成嘅話咧，利潤就由1成變2成，馬上倍增咯喎。所以點解咧？今日楊師傅楊廚師喺度咧，就同我哋示範下。其實而家餐廳嘅時候咧，大家知道請人好困難啦，同埋食材都唔可以浪費啦。咁其實炒餸機就係自動呢個炒餸嘅機械人，點樣能夠幫到手咧？不如先介紹下先啦。阿 Billy 介紹下，而家我哋今日做咩？好，我哋今日咧就會用呢部炒餸機咧，咁去做幾個菜嘅。咁我哋第一道咧會做一個大家都經常見得多噶啦，就係菜心。係啦，我哋蒜蓉炒菜心係啦。咁我哋陣間會睇到一部機點樣可以好快速去炒多碟菜。咁咧係完全我哋只需要預備一啲材料，咁佢就會全自動去做嘅。係啦，明白。嗱，不如一路示範嘅時候，我哋一路介紹下部機。好啊。咁我哋先準備啲食材先啦。咁我哋有菜心同埋蒜蓉嘅啫，係啦。咁嗰啲鹽啊、油啊嗰啲係咧，全部已經喺晒部機入邊。咁我哋本身喺部機嗰度咧已經 set 好晒啲份量。咁陣間咧，廚師咁就放好晒啲菜料食材啦，喺個投料盒之後，咁我哋撳個掣，個 program 就會自己行㗎啦。同大家講下啦，點解我而家度拍緊呢條片啦？大家明白啦。喺香港做鋪嘅話，嚟一係就餐廳，一係就零售，一係就服務業啦。餐廳就佔咗大概1/3度。我都想餐廳嘅時候生意好啲啊，成本控制得好啲啊，更加好啦。如果你睇完呢條片租我間鋪啊，你租我香港都揸好多個鋪嘅時候咧，送埋部機俾你啦，得我現金俾你買部機。幾錢啊部機？我哋部機可以分月租或者係買斷嘅。咁月租嘅話，我哋每個月由3000至到12000蚊不等，係啦。咁如果買斷嘅話，由5萬至到20萬。點解會有呢個 range 咧？因為我哋唔係呢一個款式嘅，我哋仲有其他款式應付唔同嘅份量咁樣樣。有大中細嘅款式啦，呢個就屬於中係嘛？係啦。咁所以如果你買斷嘅時候，就連埋1年嘅售後服務嘅保養啦。冇錯。咁所以就講緊買斷係價錢係5萬至到20萬啦，買斷啦，連1年嘅保養，或者月租就3000至到12000蚊咧。冇錯。搞掂啦，夠晒你。但係慳嘅人工都慳唔少啦。講講先。好，咁而家輪到我就嚟示範炒個菜心俾大家睇睇。係啊，我做個廚嘅，其他可能 sell 機啊，佢哋比較會係個專業啲。咁頭先我哋擺好晒啲菜心同係啦，咁就已經全自動去做㗎啦。咁稍為會油彈少少，咁可能觀眾就未必會 feel 到嘅，但我哋就要小心啲啲，係啲油可能彈到啲出嚟嘅，係啦。未彈之前嘅佢近少少影下部機啊。係啦。好嗱，你哋嘅機咧，啱啱一路問你哋，其實你哋同人哋有啲咩嘅優勢喺度啦？我發覺你哋係有3大優勢喎。你啱啱講起，即係1嘅時候，咩你介紹下咧？本身呢個叫做氮化鐵同埋呢個鑊鏟嘅物料啦，咁啊特別即係食物安全啦，同埋保養啊特別快捷啦，同埋當然有廚師楊廚師嘅協助嘅時候，配合餐廳口味啦。先講部機啦，你見到而家入邊呢個咧有個少少嘅鑊鏟仔啦。咁呢個膠咧其實可以承受到，因為本身部機可以去到300度高溫。咁但係呢個膠咧都係特別去設計嘅，可以承受到呢個溫度之餘咧，佢唔會釋出任何異味同埋融化咁樣嘅。咁另外而家呢個進行緊嘅加熱啦，係啦。點樣 ？OK， 好，繼續做翻。好，係你繼續唔緊要。自動投放菜盒器，及手動投放菜盒器。嗱呢度啦，咁本身咧而家就嘗試 show 緊部機。咁原因又係解釋一次啦。咁當然啦，我自己喺香港做鋪啦，我希望鋪啦餐廳嘅生意就更加好。炒嘅出嚟嘅菜咧，我諗一般嚟講咧，睇翻個鋪控制個品質又好啊，或者係嗰啲嘅成本咧，能夠可以控制得到啦。咁雖然就今次 demo 一下部機，我哋而家嚟緊就做3款嘅菜式，咁楊師傅咧同大家介紹下。而家睇下啦，佢準備緊啲嘢。我哋先做一個假設，我哋如果用傳統嘅手動投料嘅方法去做一個俾大家睇睇先。好，咁做翻一個我哋而家先炒菜心先。有興趣啊，就可以聯絡阿 Billy 啊，21111890或者 WhatsApp 62631878。哇！你今天介紹啦，佢俾個特別優惠俾你，佢應承我俾個特別優惠 ，OK， 對你特別好。睇下炒成點？咁有自動投料或者係手動嘅，咁手動嘅好處咧就係有時，譬如有啲客突然之間話我想加多啲鹽啊咁樣，或者有啲食材嘅臨時改動，咁我哋都會即時去控制咁樣樣。咁如果係一啲好固定嘅模式嘅，咁當然可以用翻自動投料。咁我哋下一道餸會試一試。咁而家即係呢個就係手動嘅投料，係啦。另外又可以自動投料嘅，自動投料亦都得。另外我睇到你哋雲端
記錄呢個菜譜都能夠做到喎。係啦，譬如廚師調好晒個味道之後，基本上佢係同步一齊 save 低晒所有嘅 record。咁變相我喺第二間鋪分店，就算廚師唔去第二間鋪，我都即時有個菜譜。係啊，明白。自動投放菜格 A， 請手動投放菜格 A。大家喺度炒緊，喺度問緊入邊嘅料嘅時候咧，我知道呢個嘅料咧，我啱啱聽你介紹咧，就叫做呢個叫做咩？叫做氮化鐵同埋鑊鏟嘅物料咧，特別安全嘅，因為咧特別係能夠可以承受到高溫，係咪？高溫係啦。可能而家唔知見唔見到，其實都好大煙下嘅，係啦。因為即係炒得翻嗰個鑊氣出嚟，因為佢嘅加速咧其實係去到300度只需要10秒。咁其實我都仲冇咁快啦。係啊，即係拍得上酒樓一啲炮爐，全島嘅炮爐。咁當然都要靠廚師佢嘅調教啦，係啦，去令到佢個鑊氣點樣揮發到出嚟。個口味啊，比較穩定咁樣，因為我哋調住口放幾多鹽啊？誒唔係，你攞支咪，攞支咪。多數指為快我同你 share 支咪。好啊，幾多要俾支咪嘅？好。小範圍即係佢會點解用機械人個口處，佢會調味咧，會比較會穩定啲咧。即係我哋切字口個味咧，會比如會落咁多克個鹽咧，佢係批地又落咁多，唔會話好似我哋傳統嘅廚師咧，即係有時會手批嘅鹽會多少少啦，味覺冇咁穩定咯。你用到呢機係會穩定。另外成個炒餸嘅過程大概3至5分鐘就搞掂啦。係啊，冇錯啊。而家我諗3分零鐘就搞掂。係啊。咁變相其實你慳咗好多人手嘅功夫啊，即係都要有人去睇住部機嘅，即係都要試下味咁樣。但係你唔使日日炒咧，炒個手都痛。係啦。係。如果你兩餸化啲就啱晒。你繼續。係啦，如果你兩餸化啲就非常之好，因為大鑊擺一次過炒。係啦。咁樣好似呢啲咁樣，我一個人咧，我可以控制幾台機械都冇問題嘅，我都好輕鬆嘅。如果唔係咁樣，你知啦，我哋做主，我哋做得耐時間咧，會好易會肩周炎啦咁樣，咁我會方便咗，減輕咗人嘅損耗啊，同埋呢啲咧食材成本加上機械人操作方便好多噶啦。嗱，而家我哋傾偈咁短時間，基本我呢個菜已經完成啦，差唔多啦。喂，咁啊楊師傅你做廚師咪輕鬆好多咯？係啊，連續幾鑊係咁喺度炒，輕鬆好多。冇錯。咁你個出品又多咗，係出品多咗穩定，一個穩定。最緊要餐咧，佢係出品嘅穩定，口味穩定，係咁。OK， 仲有10零秒搞掂咗啦，所以我哋而家喺度。咁其實 set 好晒個菜譜之後，廚房真係唔需要話即係好資深嘅廚師都唔係。係啦，冇錯，即係起碼即係話講我請佢就係識文字已經撳個掣就 OK 啦。係啊，鼻口就真係。反而有個搞掂咗。勁嘅廚師一開頭去調教嗰啲味道去。好啦，我哋而家個菜已經搞掂咗。咁機械人嘅技術就係複製佢嘅廚藝咁樣，係啦。但係你講勁嘅廚師，其實阿楊師傅都可以幫到手嘛。咁啊，楊廚師可以嚟呢間餐廳嗰度 set 定個口味啊 ，set 定部機，咁變咗你又即係出品嘅時候更加去穩定啊，配合人客嘅心意。所以我哋 service 就係除咗你買一部機，我哋教你點樣用之外，廚師都會落嚟幫手去做一啲意見去調整。好，炒好啦，點啊？我哋可以試下先嘅。試下。咁我好似食客咁啊，要講到啊。咁喺呢個炒好啦，好啦，你擺嚟先。咁呢度可以做一個自動洗鑊嘅效果。係啊。哦，呢個洗埋鑊。係啦。誒，唔記得帶紙咪。你介紹。呢度咁我哋可以即時每炒完一碟餸可以即時做洗鑊啦。咁呢個快速清洗佢全自動嘅。如果想洗得乾淨啲嘅亦都得，有個標準即係有幾種模式係啦，令到你洗得乾乾淨淨。好，咁喺我哋洗鑊嘅時候，咁就試食先啦。好。我一定要話好味啦，唔係真係試即款味味。喂，咁你又整翻條好 ，OK 好，我攞條食下先啦。好，時間關係炒第二樣啦，好啊。好，試下第二樣先。試下先啦，係啦。試先啦，俾大家近啲望望先。呢個就炒咗出嚟，呢個係咩？介紹多啲呢個。呢個就係蒜蓉炒菜心，係蒜蓉炒菜心，係啦，生炒嘅，生炒嘅效果。生炒效果。睇下有冇鑊氣啦，李生覺得。 OK，用嗎？用嗎？咁我做樣都做出嚟，點到吧？好，夠唔夠香？夠唔夠香啊？你覺得？我點啊？好嘛？好。
又唔會太生，又唔會太腍晒，咁好味啊，啱啱好。咁當然呢啲係都要一個專業嘅廚師去調配嘅，係啦，即係我唔可以話買咗部機你就可以，成啲人就覺得話買咗部機炒晒啲火機都得啦，其實冇可能嘅事。我哋一直好強調就係人機去配合呢件事。但係調配意思係咩？調配個時間啦，調配嗰個用料啦，係咪？係啦，即係譬如我知道買咁多菜啦，咁究竟落幾多鹽啦？究竟佢兜幾耐啦？咁呢啲其實都可以花心機去做嘅。同埋咧，譬如如果你而家食到有種鑊氣味道啦，係啦，咁其實有個特別嘅位嘅，其實一般坊間嘅廚師啦，其實佢哋會賺一個生抽嗰啲位，特登去燒燶佢，有嗰個梅納效應。咁但係呢個我哋傳統老師傅嘅識做啦，係啦，但係部機係唔識噶嘛，你點樣用呢部機去調翻呢種效果出嚟？咁就真係一啲廚師嘅經驗同埋心機咯。係啊，咁我想問下，而家落就落咁多菜啫，咁如果我落嘅菜落多啲咧，咁佢會點啊？嗰啲咩調味料啊，又要再多翻我哋要調好咗先，係啦，調好咗先。係啦，如果即係即時要需要修改嘅，其實我哋可以電話有 Apps 度即時撳亦都得，因為部機係連接個 Apps，可以即時做微控咁樣樣。係咪？即時可以修改到個量，就炒大啲啲、細啲啲個用料上。冇錯。如果再 ad hoc 啲嘅，咪轉翻人手去做咯。係啦，即係人手去滲翻多少少鹽啊，即係稍為調整翻。係啦，係啦。咁 OK 嘅，呢啲真係咁有人喺度啊嘛，始終都好啦。咁喺啱啱呢個過程，我哋又準備緊下一道餸，就係麻婆豆腐嘅。係啦。咁麻婆豆腐，我諗大家可能會以為，喂，呢部機咁樣兜法，麻婆豆腐都變豆腐花啦。咁我哋陣間出嚟睇睇個效果又點樣啦。OK，好。陳師傅，OK，好。而家我哋又漏下一個餸噶啦。嗱，咁咪炒完菜啦，咁你自動死嘅喎。係啦，執先。有時真係要幫手。你係咁啦。係啊，即係唔可以話完全真係唔使理佢嘅。好。嗱，我哋呢個麻婆豆腐用時間都係3分零鐘係有時間睇到㗎。咩時間冇？係啊，呢個係成2個時間。228度，3分鐘時間。係啦。少少油彈啊！嗰啲油。咁你會見到佢有個好清楚嘅菜譜成個流程啦。就算師傅側邊係聽住啲指令，都係自己人手做到㗎。係啦，我就唔理啦，佢自動會投嘅。你嘅優勢都係同呢個廠合作咗好耐啊，啲維修保養都特別快啦。最忌就係部機壞咗，唔知揾邊個嘅。即係你想好似要有少有手咁樣揸住呢個殼仔咧，就係可以得閒可以喐下手都冇問題嘅。係啊，咁樣可以輔助佢，亦都可以。你唔理佢，亦都 OK 都冇問題。除咗你係啦，有時都要用人手稍微陀散佢啊，或者想辣燶啲都係啦。呢啲人手去微控會好少。但係最緊要我諗係炒鑊嗰個鏟咧，呢個物料好重要咯，會溶化食物安全。係啦，冇錯。可能有啲人會擔心會有啲膠嘅味道會釋放，我哋試過都冇嘅。佢而家呢個模式咧，佢屬於嗰種搖擺模式嘅，係咁。即係除咗平時嘅純粹不斷滾輪去兜，佢可以用搖擺嘅方法，係啦。咁陣間特別係做呢個麻婆豆腐比較啱用，即係屬於可以做得嗰種。對呢部機有興趣揾阿 Billy 啊，叫個洪英俊啊，個名好緊要啊，咁啊，打電話揾佢啊 WhatsApp 62631878啊，咁啊，哇！你今天介紹佢對你特別好，同埋有個特別優惠添啊。係啦。好，我哋啱啱落咗個豆腐啦，可以睇到。咁係啦，呢個咧我哋就會改咗佢，就唔會不斷係咁兜，係咁兜。係啊。佢屬於嗰種會做翻燜煮式。係啦。因為麻婆豆腐都而家好多連鎖快餐啊，甚至茶餐廳啊都一定有嘅菜式嚟。但係我想問，但係總之第一次 set up 嘅時候，點樣啲配料啊？你哋會協助㗎係嘛？係冇錯。因為你哋係有個雲端去協助，就幫手嗰個。其實我哋本身原先已經有一定嘅菜譜，其實可以 download 落嚟做參考。係啊，咁但係因為每間鋪頭都有自己特色啊，或者買嘅料都唔同，咁我哋再落到嚟幫你 fine tune 咁樣。再 fine tune 下就幫下得啦。所以變咗咧都會提供即係個廚師嘅協助，配合翻佢本身個餐廳嘅時候，你想特別鹹啲、特別甜啲，咁啊特別腍啲咁啊幫手啦。即係配合售後服務，除咗有 IT engine 嘅同事去 support， 我哋真係有廚師去 support。因為本身你哋公司都大公司喺香港做咗好多年啦，咁所以就呢個其中一個嘅產品，仲有好多其他產品嘅時候都配合晒佢哋要求。
所以咧，啱啱就話炒3分鐘，而家剩翻16秒、15秒咯喎，14秒喎。而家個温度咧就寫住係145度。有一個燜煮嘅效果。同埋你啱啱講起喎，唔使三上電都可以用到你部機喎。係啊係啊，因為好多時啲餐廳可能假設咧冇三上嘅，單上電都可以用到嘅。都係有部機係行220伏嘅，係單上。咁對一啲小型嘅可能餐廳仔咁樣樣，可能專做外賣嘅，咁呢個 size 再細佢少少添。係啦 OK 啦做輕騎。咁我哋呢個餸油搞掂，你哋傾緊個偈嘅時間又可以再下尾咯喎。係啦，咁好啦，撳出餐啦 OK 咗啦。出餐係啦。好，豆腐 OK 係啦。好，咁啊又再麻婆豆落嚟啦。腐。好係，咁呢個時候咧喺師傅做緊餐嘅時候，我又幫手洗鑊啦。係咁今次做一個標準自動洗鑊俾大家睇睇啦。咁撳嗰隻搞掂啦。係啦，咁今次會睇得清楚啲佢點樣洗嘅。佢度會加水啦，然之後加熱去不斷攪。咁當然啦，我哋都不離開有時人手幫手，用翻呢個鏟係好啲嘅。係啊，兩茶我都識㗎啦，係啊有幾難啊？咁但係忙起上嚟嘅時候，你就寧願撳個掣，跟住我去處理啲餸㗎啦。如果人手少嘅話，因為有時除咗要快之外，係唔夠人手去幫手，有時餐廳遇到問題。同埋我諗最緊要都係你哋維修保養要快咯，因為萬一部機跪低咗嘅時候，哇咁突然間過幾日先整得到，最緊要你本身收聽個意思係啦。即時收聽，即時專人跟進啊，即時去搞好多嘢。好，另外嚟翻呢邊有嘢食喎，我哋睇睇個效果啦。呢個麻婆豆腐啊，多謝先啊！好，我又食下，又要第3道菜咯喎，嚟緊係嘛？我哋嚟緊準備個乾炒牛河，會啊要唔要？我今日冇帶白飯。 ，OK 啊，呢個 OK 啊。唔係，其實豆腐咩都要白飯咁食㗎嘛，知啊？係而家啲人興食咁多飯，咁多啲啊。我盡量都少食飯。今日而家就做緊咩？就清洗緊啊！係啦，冇錯，清洗我哋做埋一個乾炒牛河俾大家睇睇。好， OK。咁嚟料咯，咁啊，因為洗其實搞都係1分鐘到，咁即係係啦呢。個叫做洗得乾淨啲。如果再快啲，可能15秒佢都可以洗到嘅。係啊都有。係啊，呢個快靚正。咁啊一餐又咁啊，咁啊一餐啦。其實我哋做食客最緊要快緊要快啫嘛，普通一個茶餐廳啊，2、3餸飯係快㗎啦。咁你又唔好講到話去到咩米芝蓮級數啊，未必咁大多快啲啦。进去，防止烫伤。好，第3道菜就係呢個嘅乾炒牛河乾。炒牛河。係啦。中速低斜对位置，搅拌顺点咁乾炒牛河就我諗大家有時都睇以前睇電影話廚房黑星啊嘛，因為佢最講嘅就係鑊氣啦，但係啲牛肉要炒得亂咁樣。咁呢啲點做咧？係其實唔係包部機事嘅，真係有個廚師佢好精心去調配部機點樣做到呢個效果出嚟。係。係啦。我諗咧優勢嘅時候咧，300度嘅高溫啊，咁啊好快，幾多啊？講緊係10秒內就已經到300度啦，真係快佢火啊！咁啊兼咧慳翻廚師個時間啊，同埋嗰個品質出品咧亦都比較穩定啦，又唔怕個廚師會走咗佬啦，同埋就5分鐘內3-5分鐘就搞掂啦。 3分人工炒完。人豬以前你平時炒嗰個乾炒可以炒幾耐？係人手因為10分鐘咁樣左右啊。 10分鐘要炒一碟，咁而家佢呢部機做係3分鐘就已經出到。 50秒咁樣已經搞完。大家睇唔睇到咧？嗰度寫住，而家仲有2分44秒就要炒出個乾炒河，唔知炒唔炒到啊？呢個 live 啊，唉冇得呃呢個真係。锅顺底为慢速激瓦，逆时针。咁變相你見廚師而家翹埋雙手啦，喺度睇啦。如果你快起上嚟，其實一個人可以控2部機咯。係咯。再勁啲係3部機，不過我哋都要保持個質素嘅。但我完全我唔喐佢㗎啦，我係交俾佢㗎啦。呢個機械人交俾機械人。咁以後請人都用幾多真係。係啊。係啊。你而家始終人手係最頭痛啊嘛。係啦係啦。咁你人工慳翻1成，利潤啊多1成，就等於 double 㗎啦，真係。即係記住啊，餐廳一般都係講緊4-3-2-1，4成就講緊係食物成本，3成去咗人工，2成去租金，1成係利潤。如果人工慳1成，利潤就多1倍喎，幾緊要啊！咁啊，當然多咗錢嘅時候，租鋪賣鋪揾我啦。記住，如果你睇完呢條片，租我哋間鋪係我哋嘅租啊，送埋部機俾你啊，現金送俾你冇問題啊！
咁啊最緊要你慳到錢，你做到生意嘅時候，我做業主都好，大家雙贏。自動投放大把鋪啦配額 A，人生買咗170間鋪，仲爭830間要買最後時間啦。跟住就租我哋嘅鋪嘅時候送部機俾你。而呢部機咧就講緊個價錢係買券嘅就5萬至20萬啦。咁啊，連1年嘅保養啦，1年保養。咁啊如果月租就3000到12000蚊咁啦。好，而家就喺度炒緊啦。而家就仲有大概1分鐘時間。投放開合1。咁喺部機入邊可以入齊晒蠔油啦、生抽、老抽、雞精啊、鹽啊、糖、三分水都有嘅。佢入邊有個三分水係會不斷自動攪。呢度有啊老抽、蠔油、呢個鹽啊、糖嗰啲係糖啊、雞精啊、咩白糖啊，其他咧係啦，可以喺度睇到嘅。係啊，嚟到。自動投放咩陳醋啊、烈酒啊咁樣咧。好啦，呢啲調味料都可以放喺唔同嘅盒，同埋我哋都有個生粉水嘅盒嘅。咁可以睇埋。係啦，咁生粉水你以為就咁好普通啦，但係唔係，因為佢會自己停。呢部機係會自動幫你去攪翻個生粉水，令到佢唔會停咗。剩翻20零秒就已經搞掂件流河啦。剩翻20秒，咁啊到咗啦。咁現場觀眾當然聞唔到陣味道啦。李生，你覺得啲香味如何啊？香味香，但係講真又比我想象中油煙味又唔係真係咁大喎，又唔係真係咁多油煙喎。咁亦都現實地啦，你喺餐廳你有抽煙㗎嘛？咁呢度冇嘛？咁但係就睇落去就快咯，搞掂我都識煮喎嗰陣。因為有時廚師唔喺度，我自己都可以撳部機住，只要買啱啲料就得啦。係啊，買啱料咯。係啦。講真，買啱啲料都係多定少嘅啫，呢啲個燒雞塊牛肉又唔會死嘅，不過最緊要係個味道啫，就可以做出嚟啦，幾多炒咯。好，我哋完成。哇，好掂！係幫我攞走喎，今晚當晚飯我。呢個就呢個，哇！真係啦，3分鐘嘅時間就整咗一個乾炒牛河，試試先啦。咁呢個獨有啊，總之係3-5分鐘就炒碟啦，同埋又特別快，人手慳翻。即係10秒鐘嘅300度嘅高溫就能夠可以做得到啦。咁同埋諗同其他人咧，就始終佢哋喺香港同個廠都做咗好耐嘅時候，保養啊特別快啊，同埋就當然啦，楊師傅就可以落去個餐廳協助個菜單。係啊，冇錯。好，換咗你啦，就試試啦，就呢個嘅乾炒牛河。係掂啊，總之啊。小心辣啦！睇熱，真係新鮮，好過你做預製菜，真係。不過佢當天炒啊，因為而家好多時啲餐廳成本為咗掂啊，要用預製菜嘅話，其實有呢部機，其實你可以免佢呢個飯。好掂啊！簡單炒，第一餐咁啊。因為我哋公司都除咗係做炒餸機械人之外，我哋都有提供唔同類型嘅機械嘅。餐飲啊，有啲係做配餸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對機械人嗰個售後服務啊嗰啲，我都好有經驗，可以隨時處理到唔同有咩需要。即係除咗你真係想整間餐廳，你除咗炒餸之外，有冇送餐嗰啲都係揾我哋幫手。係啊，好啊，因為本身啊 Tabat 嘅時候，你哋都做開清潔又好啊，配餸啊、巡邏啊、煮嘢食嘅機械人好多種啦，接待嘅機械人啦。咁好多時你已經用咗喺零售業又好啊、酒店又好啊、物業管理都好多啦嘛。冇錯，係。做你 sales 嘅，多謝你。所以大家記住，有興趣呢個嘅炒餸機械人啊，今時今日要善用你嘅科技啊，咁你唔用，你嘅競爭對手會用嘛，所以亦都解釋咗佢可以平過你，佢可以快過你，穩定過你啊嘛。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時候咧，呢部嘅炒餸機械人就可以聯絡啊 Billy 咧。個電話號碼就21111890或者 WhatsApp 佢62631878，叫阿洪英俊啦，我哋仲冇聽過李根興啊，但係話李根興介紹嘅時候咧，咁就係重點呢個就有超級優惠，佢已經生嘅優惠 ，OK，冇錯。如果佢冇優惠就講唔通啦，一定超級優惠。好啦，最後阿楊師傅有冇好嘅，真係一陣間我會盡你洗下部機，因為炒晒啲餸啦嘛，佢咪洗下部機做保養啦。其實好輕鬆啊，對佢嚟講而家。即係總之啦，到時咧介紹部機，有阿 Billy 介紹啦。到真係你個餐廳用嘅時候，阿楊師傅就親身啦，就真係落你個餐廳嘅時候，需要到就點樣幫你手去用部機啊，配合你個菜料嘅時候咧，更加適合嘅口味。咁希望你生意好鋪，但係冇租鋪，咁啊記住揾我啦。如果你租我個鋪嘅時候，送埋部機俾你，冇問題嘅。你生意好，我又大家咁話，買機嘅時候就揾阿 Billy 啦。
好，多謝先啦，多謝晒。拜拜。